唔怕你身家過千萬啊，只怕你魚片落鳩爛就呢啲啊。靚。知唔知順德人一日嘅開始係從咩開始啊？係從一碗生滾粥開始。嗱，今日呢度行灘嘅女仔200蚊咁價，3、4件粥好，件都食得下都。哦，好苦。4點鐘啊，你下位。開工啊，食完啦。早晨老大，有粥食未啊？喂！哎呀，老闆咁早行你食粥啊？食完嘅啦，咁早喂。佢哋3點鐘嚟，3點鐘開會嘅。睇下有冇料先。晚都有啊，晚都有。係嘛？咁早啊，咁早行你食啊？啲人都有啲開工，有啲收工，我喺出邊穩陣喎，舒服喎。好風啊，今日幾啱啊？有臭風啊！你啲真係臭風啊！天然冷氣，個開工就收工嚟啦。未應瞓覺又得收工啊！嗱，呢個排骨，呢個豬心、豬脷，呢個係瘦肉，呢個係板筋，呢個豬骨啊，呢個豬潤，呢個粉醬，得基本就豬雜加魚，粉醬、豬脷、板筋咁啊，加多份魚餅先，一定要魚餅啊！嗱，佢哋啲係好簡單嘅咯，咪順德就係醃有東豉油、豆粉咁揦佢咁咪。嗰啲粥底有冇咩秘方喎？你哋啊，就係大米粥啊，大米粥，猛火滾，薑葱啊，任攞啊，食到你表。好，開餐。今日係起秋風啊，暖暖地啦，整翻煲呢啲生滾粥咪叫嘆咯嗱。你哋啲粥底真係冇得嘆啊！我哋達到差唔多接近冇米粥，我哋叫做米汁咁嘅狀態啦。米已經用晒，加上佢又打個粥，又得隔個渣，咁咧嗱，嗰啲粥絕對係啱啱好黏稠度噶啦。順德公食魚片係呢種就叫單飛，單飛當中咧佢就練腩位嚟切嘅啦。你逆光少少咧，以彩控啊，你啲吊水片嚟噶，你咪睇低佢啊。咁啊浸個腩位啊，跟住啊崩沙固過佢咁啊緊鎖就得噶啦。一硬身啊，你啲咪叫做新鮮啦嗱，彈講咁咪講少噶啦。嘅有時話順德冇好嘢食，其實你嚟得唔夠早啫，真係冇得嘆，真係好食，明白血轉，硬到你好似有你啲嘅風味啊，冇辦法，唔係話大到唔得，你啲先夠味，正，其實喺呢度食粥嘅，基本上都係啲普羅大眾。炒蟹羹啊，譬如啲滿圍啊、天冠啊、叫班啊，個個咧識換粥，基本上好多都係跑市場啊。譬如有啲菜公啊、豬肉公啊、啲魚盅啊，咁咪食完粥就慳佢開工啦。簡單食個10幾20蚊嘅粥，就開始一日嘅生活㗎啦。你啲豬潤係一流啊！嘅，點啊？緊多，先切口啊！潤扒煎魚片啊，鯪魚片，哇！將啲鯪魚肉煎咗餅之後滾粥，香啊！有啊，食完啲肉加翻啲蔬菜咧，滾翻靚個粥底啦，有枸杞葉，有生菜葉啊！想使唔使加兩嚿啊？8斤，我哋3個人食咗呢餐早餐咧，係食咗幾廿蚊啫。
但係我哋嘅製作組係打咗幾百蚊的士入嚟食呢餐早餐，為咩呢？就為咗體現我哋順德最地道嘅風土人情。咁我哋呢啲順德人民呢，食飽早餐就要做嘢㗎啦，有啲要返學，有啲開市，我都要開工啦。嗱，拜拜啦，下集再見。